歡迎大家嚟到 Gem Gem Talk， Talk， 又係我哋啦。咁我哋今日要講一個關係好正嘅，呢個咩關係咧？可以用8個字嚟形容，就係友達以上，戀人未滿。哇！呢個好勁。係啦，簡稱2個字，曖昧嗱，咁但係我又覺得喺呢個 status 又唔一定係曖昧嘅喎，係咪咧？咁你點睇咩係曖昧咧？有時好似過咗個界，有時又我哋唔係拍緊拖嘅，但係又做緊拍緊拖嘅嘢。同埋個 vibe 咯，即係大家見到你哋個 vibe 係。通常嗰啲人都係咁就我哋唔係㗎咁樣。係啊戴翻頭盔先，唔係委身喺個關係裏邊咯。同埋通常都係收收埋埋嘅。同埋呢個關係裏面咧，係佢哋兩個好自然，但係一有人嚟到嘅時候就好唔自然，扮晒冇嘢咁樣。即係嗰個階段係好浪漫，有啲魅力，好吸引，好想留嘅。真係享受㗎喎，係啊，享受有啲人真係享受。有啲人係 non-stop 曖昧㗎。喺嗱，我哋講呢啲之前咧，不如咁話，即係我哋聽好多歌咧，都係講緊曖昧呢個。就係以前嗰聽好多呢啲啲歌，好形容到好到肉嘅。其實我哋學曖昧喺啲歌嗰度學。係啊，所以大家點解咁有感覺，可能都係同啲歌有關。我哋嚟玩下一個遊戲，唱曖昧歌，輪流唱。即係我哋年代會聽嘅曖昧歌。我哋年代係啦，我哋年代啦，一聽就知道我哋咩年代啦。唔係咁講曖昧嗱，我先嗱，第一首一定係楊丞琳嘅。曖昧讓人受盡委屈，呢首歌就叫哇呢個係啦，呢首歌就叫曖昧。嗱呢個找不到相愛的證據係咪好？嗱呢首歌就係講曖昧係一個 bad 嘅嘢啦，但係有啲歌係讚歎曖昧嘅。阿俊先啦係嘛？阿俊先啦，我先。我冇乜讚揚曖昧。你係咩？你係咩？回答我可不可讓我講出感覺，才直說你有男朋友，現在就要呢個係單戀歌啊嘛？唔係係曖昧嘅，即係其實係一路以為我哋發展到，點知道原來你有男朋友？我俾 friend 送過呢首，係我都諗到呢個係女歌手嘅。無論你喜歡誰，請你記住留下給我這位置，時常在內心一。不如呢個字，我因為呢首歌去查嘅，原來一語好好學，係啦，呢個係歌有咁解。呢首歌叫做《最佳位置》。大歌啊！你有冇聽過？係有。我唔記得副歌添，死啦！唔係我要愛情，不需要登對，不需得你允許。兄妹真有趣啊！呢個啲阿哥阿妹嗰啲啊，通常啲契哥契妹真咧，有趣，不需要分居，忘記輩份再追，係啦！我覺得嗰啲契妹契妹，係啊我哋嗰年代好多大得了嘅。其實而家都係㗎嘛。而家曖昧合法化咗，好似流流行咗，所以就唔需要有個位分。以前可能避忌啲，就用兄妹嚟代替。就嘛，仲有冇啊？諗唔到咯。喂，你有啊！我愛的人，他已有了愛人。不過呢個都我實不相瞞，我當年咧好傷心我以為你係想唱《實不相瞞》呢首歌。曖昧嘅時候，我真係日日聽呢首歌，哇！跟住一路聽一路喊。啲童年回憶係啊，童青春年回憶。咁童年回憶，喂，你哋有冇人曖昧過先？應該我哋都經歷過曖昧㗎嘛。都唔係好想承認自己有，好想承認，尷尬咯。好想嘔啊！好想嘔係啊，係咪？係即係我哋而家都話，哎呀，叫啲年輕人怕俾人知叫啲年輕人，哎呀，唔好曖昧啊，唔好曖昧。其實點解自己會做呢啲咁嘅嘢？我哋可能我哋自己都做過呢啲係嘢。有啲人係享受曖昧啊嘛，我心裏就諗咗一句，我以前就係咁嘅人，即係因為乜嘢係享受曖昧？覺得就係享受嗰一種被愛啦，即係被重視啦，或者好似喺曖昧嘅階段，對方就係對你最好奇啊，最有好感，呢個興趣咁樣，係啦，好有興趣啦。咁但係咧又未去到想承諾喎，因為即係好似之前卡夫都有講過，因為喺原生家庭啊，或者喺過去感情經歷裏邊都會覺得啊，其實一個關係嘅承諾冇乜用嘅，即係覺得你講嘅啫嘛，你把口委身咗咧，越期望越大咧，失望就越大啦。咁就不如停留喺呢一個可以隨時退出，但係又享受喺
呢種愛情嘅氛圍嘅感覺。好似唔使負責任，攞盡個 advantage，唔使負啲責任，唔使負責任。係啦，即係譬如可能同一個男仔好 close，咁可能轉個頭冇啦，就同另外一個男仔 close。啲人話你之前咪同佢冇喎，我哋反正都冇人知啊。係啊係啊。我都真係諗起自己被曖昧過嗰啲女孩子。點樣被曖昧咧？我未聽過呢個 term 喎。以為個女仔對你好好，但其實佢冇承諾㗎，佢唔係。即係最後被 friend 鬆咁樣。喂，咁呢啲係咪冰啊？叫做係，即係可能借啲意可能挨住你，咁你就覺得佢係咪對我有意思咧？但冇個轉頭，其實佢又同第二個拍拖㗎。佢就挨住另外一個啦。好似讓人心跳加速，但係喺種迷霧裡面轉頭之後，原來佢都同咗第二個人一齊啦，咁樣咯。係。我有試過3人行嘅，其實我哋3個係好 friend。係。咁之後即係兩男一女。兩男一女。咁但係當然同時咧都喜歡同一個女仔。咁咁但係日放學我哋都去同一間嘢飲嘢啊、温書啊，怪怪地喎，佢哋幾個咁樣，3個怪怪地。但係我哋就覺得冇嘢。但係你同個男仔知唔知你哋中意緊同一個女仔？咁心裡面梗係知啦，咁但係冇講嘅，冇講嘅。到最後係嗰個男仔同呢個女仔一齊嘅。哦，係啊。我都有同你同個女仔食過飯。係咩？係啊。要講到咁白，講就開埋個房啦，又開埋，越講越多。我仲有阿基哥兩個 ex 都食過飯嘅，我都係同我個 friend 一齊中意同一個男仔，係冚到好密好密好密嘅，大家係公認佢哋應該會就嚟一齊咁樣嘅。但係我同個男仔係行得好密嘅，即係會傾通宵電話啦。即係我哋一班 friend 一齊玩嘅時候，其實個男仔係會拖住咗我隻手，即係睇戲睇鬼片。佢好驚啫，正好驚。好驚啊！咁啊，跟住我即係拖住我隻手好耐嘅，即係我諗成9個字都有啊！即係就係單喺班 friend 隔玩嘅喺度睇戲咯。咁但係其實完咗嗰部分，其實佢又係同嗰個女，即係大家都係繼續覺得佢哋係一對咯。哦，其實嗰時，所以我咪聽和藹嘅人咯，捉錯咗。其實曖昧都真係令人幾辛苦嘅，即係我哋4個都經歷過曖昧啦，係咪？咁同埋咁多歌，即係好多人都曖昧啦。咁但係究竟其實除咗曖昧以外，中間有冇其他方法係讓我哋進入一個關係裡面咧？Crystal 啦，同阿俊啦，你哋可以分享下其實你哋當年係點樣？係你應該點樣 Crystal 曖昧經驗補充㗎嘛？我同阿俊。由我哋認識啦，跟住到我哋知道大家中意對方啦，咁跟住去到我哋拍拖，其實都有一段幾長嘅時間嘅，長達係3年啊。係啦，3年嘅時間。咁所以我覺得嗰段時間咧，我都會掙扎，即係因為以前嘅關係就係曖昧，但係又唔夠膽行前行近。咁所以去到我哋應該係我哋 Year One 啊，係咪啊？Year One 嘅時候，阿俊同我表白啦，咁我對佢有好感。咁但係我嗰陣時咧又覺得我好想大學呢3年咧係唔拍拖，咁去到認識神啦，亦都認識自己啦。因為我過去嘅感情好多混亂嘛，即係其實我好想有一段時間俾神恢復，而又好想咧。真係學識同男仔點樣建立一個健康嘅關係。其實因為我想有一段時間咧係冇男仔追我嘅，我嗰時其實冇男仔追我，我亦都唔好中意人，而真係喺神裏邊去恢復咁樣，自己有一個咁樣嘅祈禱。咁所以當阿俊同我表白之後咧，咁我哋就處於一個認識嘅階段，但係又冇 promise 嘅。咁我覺得嗰段時間我哋都真係諗好多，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健康地相處，但係又唔係喺曖昧裡面咯，係咪啊？係啊，咁我覺得我幫自己定一個位就係咧。其實我係一個追求者，所以嗰幾年裡面，當然我已經表白咗啦。咁我都講咗我嘅心，即係已經冇咗個，即係我覺得已經走出咗曖昧。即係曖昧就係點都唔講嗰一句啊嘛，唔講我中意你嗰句。咁我覺得我都講咗啦。我講完之後，佢係有得揀嘅，即係喺等待嘅過程裡面，咁就去諗，咁點樣發展咧？又或者既然佢講咗佢想大學畢業先，咁我呢幾年我就開始摸索。OK，咁如果呢一個係神讓我學習等候嘅時間。咁我就真係，我都真係常常會祈禱嘅喎，即係呢件事一掛住對方嘅時候，咁但係又唔想即係去挑動大家嗰啲嘅我掛住你啊，你掛住我嗰啲嘅感情啦。咁真係放喺禱告嘅裏面，真係情信寄進心來啊！呢個真係不要驚動愛情，陪伴佢好多日。跟住又成日去睇嗰啲，即係真係會去默想呢啲真理咯。就去睇嗰啲外邊一啲牧者嗰啲選對終身伴侶啊，嗰啲嘅講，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就係思想咯。喺呢個階段裏面，我點樣去選對咧，或者點樣成為嗰個對嘅伴侶？我假設我已經認定咗啦，將來我哋會一齊嘅。咁但係而家又未一齊喎，咁我就努力預備好自己，期待進入關係嘅時候，真係可以最自由、最滿足、最開心
又好似喺個祝福嘅裏面咁。係啊，我覺得嗰陣時呢一個等候嘅階段對我哋嚟講都係好大嘅恢復嘅。不過我哋又唔係咧完全唔見啊，唔溝通嘅，因為即係大家都係同一個群體嘛。咁我哋一齊服侍啊，跟住之後同一班人一齊出去。同埋我覺得成個過程係我哋 keep 住 update 我哋嘅組長，我哋而家嘅感覺係點啊？我哋都會有掙扎嘅，其實都會有掙扎。好想夜媽媽你喺個被竇度傾電話啊咁樣，咁但係又知道其實我哋咁樣，但係又唔開始咧就好怪嘅。咁所以我哋就係啦，即係喺光裏邊，讓我哋嘅權柄知。我哋試過有出街嘅。都好後期啦，係啦，後期嘅時候，跟住帶出街，又同組長講啦，起碼俾組長知道呢樣嘢，咁個心裏面。我哋想，我記得嗰陣時係我哋兩個有半年去 exchange。哦，係啦，就係 exchange 之前。係啦，去 exchange 之前，咁跟住我哋真係想一齊去街認識咁樣咯。咁佢哋就話：哦好啊，咁你哋就去。咁但係當然我哋唔會話咩拖手啊嗰樣嘢。跟住 exchange 嘅時候咧，我哋係用 email。哇！係用 email 啊，係咩產物嚟？喺大陸啲網絡比較差。咁其實對你哋嚟講啊，其實好唔同啦。過往以前試過曖昧到而家，即係咁認真，要用一段咁長時間去對待呢段感情嘅時候，我又好好奇咁，你覺得有啲乜嘢唔一樣咧？咁樣去走過嚟，因為可以同人分享咯，即係例如我嗰陣當然權柄知啦，咁教會嘅朋友基本上都知道我係中意呢個女仔嘅，咁又好似冇乜秘密咁樣咯。並且最特別嘅，我覺得其實我連大學同學都知㗎，即係大家分享啊嘅時候啊，我都會講我有中意嘅人㗎啦。不過我哋未拍拖嘅，都係認識緊嘅，或者我係追緊嘅咁樣。你佢係好中意呢啲武俠小説入邊呢啲？係啊，有冇聽過楊過同埋小龍女咧？等咗16年啊！等待嘅情節，所以我都覺得係神為佢 tailor make 呢個。咁我覺得對我嚟講咧，因為我就對關係冇安全感嘛，咁所以我覺得有個男仔表白完，願意咁樣等我3年咧，咁我覺得對我嚟講，原來即係都係俾我好有信心，即係去經歷佢即係一個好專一、好愛我嘅男仔。咁到我進入關係嘅時候，其實我就會比較有安全感，因為經歷過等候之後，好珍惜呢個關係咯。好特別啦！咁我同婉婷咧就3個月就極速一齊啦。咁你哋等我3年啦，係咪？咁原來都真係唔係時間長同埋短啦嘅問題，同埋真係響呢個過程裡面，原來認識嘅呢個時間啦，係我可以唔去到曖昧，但係都可以認識得到，都可以健康咁樣認識嘅。咁啊，讓我哋嘅生命咧，你都聽到 Crystal 同埋俊嘅講啦，就係話原來當我哋咁樣認識嘅時候，有醫治喺當中嘅喎。咁我哋而家去緊嗰個地方，去邊度咧？好特別啊！呢個係我哋愛情故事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嘅，就係其中一個點解我當刻決定我要嫁俾呢個男仔嘅地方係你啦。係啦，我哋就去緊呢度啦，一陣見啦。我哋去到呢度香港好出名嘅夜景嘅地方，尖沙咀啊！如果我哋分堂嘅牧者或者弟兄姊妹嚟到呢度咧，一定要嚟呢個地方，因為咧呢個地方係全球有名嘅夜景嚟嘅。冇錯，東方之珠就係因為東方之珠呢個地方對於你哋嚟講咧係一個特別嘅意義㗎嘛，係咪啊？即係就係我哋今日晏晝一路講話啊，你哋嘅感情嘅路啦，由拍拖一路認識對方，要進入去結婚啦。呢個地方有特別嘅意義，特別係我身後嘅呢個酒店啦。咁話說我哋拍拖嘅時候咧，有聽過 Crystal 咧去講過一個故事喎。咁就係咧，當佢以前佢最曳嘅時候、最反叛嘅時候啦，咁佢爸爸咧就喺呢個地方咧就約埋啲親戚咧就搞咗一次晚宴，其實就想一齊去睇煙花嘅。咁但係當時反叛嘅 Crystal 就冇去啦，就自己同啲 friend 去唱 K。係啦，咁就梗係去玩啦。當時佢有分享到呢個故事，其實就係諗翻起都有啲遺憾啊、後悔咁嘅。因為嗰一年之後，我爸爸就過咗身啦，即係嗰陣係最後一次，即係好似係年初二一家人嘅睇煙花咁樣。咁所以當我聽到嘅時候，我就將呢個故事放在心中。咁記得咧就係咁，我哋拍咗拖幾年，到 Crystal 25歲嘅時候就諗啦佢25歲一個都比較特別嘅生日啦，咁點樣去預備咧？我就諗起呢一個嘅酒店，咁我就決定咧，就要喺呢個地方咧，要同佢食一餐自助餐，要好好咁樣咧去讓 Crystal 咧去翻去呢一個嘅地方，有種感覺就係喺邊個地方佢曾經後悔受傷嘅，咁我就好想用行動去讓佢知道
其實雖然爸爸唔喺度，咁但係佢都係被愛嘅，係被珍惜嘅。我好記得嗰日係因為我生日嘛，咁我係完全唔知有咩行程，咁佢就帶我去買禮物，咁就嚟到呢度啦。咁我記得行嗰個樓梯就，我就覺得點解會嚟呢度啊咁樣。咁我哋食飯嘅時候，咁佢講咗幾句説話嘅，佢就話咧，佢好想以後我再嚟呢個酒店咧，或者經過咧諗起嘅唔係同爸爸嘅遺憾，而係咧係同佢開心嘅回憶咁樣啦。哇！咁所以嗰刻咧，我感動係啦，我坐喺我對面望住嘅時候，我心裏邊就響起咗一句就係呢個人，我一定要嫁俾佢。嫁得過啊！係啊，我覺得同埋呢個位成為我裏面好大嘅醫治，即係雖然即係經歷爸爸唔喺度啊，有好多孤單，有好多破碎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喺神裏邊為我預備有呢個好好嘅男仔，即係成為我嘅醫治咯。咁所以嗰下係好感動嘅，即係我哋每當嚟到呢度嘅時候，就會諗起呢個嘅畫面咯。我自己聽都覺得好感動咯。一個最直接嘅感覺就係覺得神好好啊！即係縱然其實喺你哋嘅成長好唔同，甚至喺 Crystal 經歷一個破碎嘅裏面啦，人生其實總會有好多遺憾嘅裏面啦。但係我見到原來神藉住我哋嘅另外一半，讓我哋嘅生命係可以醫治，係咪？係可以整全，即係彰顯到神嘅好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咯。呢個亦都係生命樹下神醫治嘅一個能力同埋一個機會。希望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啦，都藉住你哋嘅婚姻啦，藉住你哋即係同另一半嘅相處，都能夠得着醫治啦。今集嘅 Gentle 就去到呢度啦，同大家向呢個咁美麗嘅夜景裏面，同你講聲拜拜。